嚟噶，爹哋仲要加班啊！咁佢咪成個禮拜都冇翻過嚟食晚飯咯？係啊，佢公司少咗好多同事幫手，所以日日都要加班，點得閒翻嚟屋企食飯啊？我真係好掛住爹哋啊！我諗佢都好掛住我哋啫。啊，係啦，聽日你又唔使翻學，不如我哋今晚都加班咯。加班？喂，爹哋，阿迪迪仔啊，做完功課未啊？做晒啦，你幾點走得啊？差唔多啦，10點半到啦。乜你仲唔瞓啊？未瞓住啊，我同媽咪仲有啲嘢要做埋先。啊，你做嘢啦，做完嘢好食飯啦。得啦，我做埋嘢咧，會喺呢頭附近食噶啦。你同媽咪早啲瞓。得啦，拜拜。唔該，一碟牛腩撈麵，一碟油菜啊。爹哋，一碟點夠3個人食喎？雖然我同媽咪幫唔到爹哋手做嘢，但係我哋用咗其他行動去支持爹哋。我知道爹哋嗰晚見到我哋突然間出現，一定好開心，連攰都唔記得晒，而且我哋加班仲加得好開心添。啊，不如大家講下你哋用過啲乜嘢方法去鼓勵同支持自己嘅屋企人呢？